千星輝，頒獎典禮2025最佳男主角。等陣，你都知啦，我嚟得頒獎嘅多數都係佢啦。Bosco，黃宗澤，新聞女王衣。黃宗澤，今晚係新聞女王衣 Kingston 一個好多大灣區視帝，佢喺劇中毫無新聞道德底線，加上面爆嘅對白，感情最令觀眾又愛又恨。唔少人都想問，點解佢連有奶都可以飲得咁有性格？今晚 Bosco 首度登上視帝寶座，恭喜晒！你真係講下我。大個仔啊，睇住你大啊！多謝三哥，多謝長哥。我頭先攞完大灣區，我諗住冇得再上嚟㗎啦，所以我講到亂晒坑啲嘢，我連許主席都冇多謝到。我首先多謝許主席喺個而家拍戲咁困難嘅時候，都咁俾心機，俾咁多心機，俾咁多時間，俾咁多金錢，我哋去繼續支持我哋嘅製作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幸運嘅人，因為我出道咁耐以嚟，我都遇到好多好好嘅前輩，三哥啦、長師傅啦、莊哥啦、Lisa 姐啦，係離開咗我哋嘅佳哥同埋雪梨姐啦。我好多謝佢哋一直以嚟都好錫我，雖然我都真係好百厭性，但係佢哋真係都好錫我。仲有我台下嘅另外一個媽啦，百厭到咁樣，你都咁當我仔咁錫，珍姐啦鬧我咁多年，但係每一句説話都係想我好嘅。佳哥啦，佳哥係唔知我哋第一部拍嘅電影，佢就合作咗，我哋就好似好投緣，好多好好嘅角色，好多好好嘅電影劇，佢都會揾我。多謝你。我要多謝我哋邵氏嘅同事啦。我平時真係冇諗過會咁樣嚟拉票，但係佢哋今年係聖誕節同我喺條街度周圍走，喺度嗌聖誕都要開工。多謝，多謝所有幫我拍過片播拉票嘅朋友、兄弟姊妹、前輩。原來真係會喊撞鬼，你真係。多謝我都仲要多謝三嫂。三嫂又係同三哥一樣睇住我，但係佢照顧咗好多嘢。同三哥拍戲嘅時候，佢見我就病，佢都拎啲補品俾我食。多謝三嫂。我仲冇多謝漏咗人啊！我多謝 Youku 啦，咁錫我啦，同我咁支持我哋新聞女王二啦。仲有我自己嘅一班好朋友啦，我投票俾我嘅 fans，支持咗我咁多年。仲有我咁多年一齊長大讀書嘅兄弟，嗰五兄弟。多謝你哋陪住我長大，我希望冇多謝漏人，多謝各位。